子健係去咗右翼位㗎。係而家講翻場波，去翻何銘度轉翻俾右田，黑仔空㗎比較，轉唔轉黑仔度？都係俾翻黑仔。回翻後睇下可唔可以再轉個邊啊？俾右田，右邊子健比較空嘅長傳，真係俾落子健度。哎呀，爭啲子健。雖然過到佢，有時頂個波咧睇唔到。去翻彭耀廷度，甩甩地啊，都係接唔到。右邊又係空晒嘅，佢轉去揾佢左手邊，咁呢個波太直啦。好淡定啊！我覺得。去翻黑仔度，直接斬入去空晒啦！哎呀，呢個波爭啲，其實前點連拿度空漏咗之後，後面呢個係阿嬸啊。其實空晒個波係一個黃金 chance， 不過就射高咗嗱。但係又把握唔到喎，西貢差兩腳又失咗啦，直接斬入去揾連拿度後點子健，哎呀子健蝕爛咗啦。其實呢個波出個後點出得唔錯，不過子健冇乜會意。然之後威推上去有啲空位啦，直接交去左邊，會唔會第一時間出呢？唔會，擺翻落右腳出俾始終佢都係近傳下都係擺唔到去連啦。試下係啊！20分鐘而家試右邊打啦。傳係俾人搶咗喎，西貢又有個反擊啦。反擊又打落去又單刀咯喎，呢個波半單都冇越位喎，對住龍門對住一橋過埋入啦。呢下就其實因為花花一個喺右邊一個大意嘅失波之後，俾西貢反擊，亦都西貢做得好靚啦。一打出去，亦都冇越位平排，處理得非常冷靜啊！以為會趟遠處，點知過埋阿橋，輕鬆鎖入空門。浪費下花花球員啲體力先啦。咁啊，如果隊長如果平時遇到呢啲情況，你會點樣做啊？自己留，即係見到對手密集啦，好似唔係好猜得入啦。正常我哋應該係會想可以點樣做咧？用連拿度。其實呢啲情況我哋周不時呢個睇埋呢個波先嚇，呢個波越位啊應該。即係女仔唔知唔知啊？9981咁樣踢入去咧，就人哋就好易解圍咯。咁啊，仲要睇下人哋啲反擊要小心啲咯。呢個波又去翻左邊，又比較空啦，又有一個射門機會，直接射。哇！呢個波其實射得好靚啊，近處。好在阿喬身手好啊！呢個波以為佢攞遠處，點知哇！喂 ，Hello 家俊。陸柏其實而家係我哋個助教嘅，佢俾好多專業嘅知識，同阿傑啊喺戰術上喺度教球回翻俾佢。會唔會斬去尾處呢？尾處有個空位嘅，斬得唔夠高啊！俾阿全攞到，打翻出嚟。俾西貢攞翻個波啊！西貢其實打啲反擊好可，真係又有一個射門機會啦。你用咗嗰個太空艙嗰個未啊？我未用啊，但係文希用咗啊，效果都好好。哇！好神奇啊！嗰個太空艙。正職講波啊！睇翻呢個波先拍出嚟，哎呀一拍出嚟，連拿度又執個死雞啦。而家就30分鐘就1-1，哇！睇翻呢個波先，我都未留意到。睇下有冇慢鏡先。慢鏡係咪呢個波其實有左邊有一個單對單機會啊，推唔推埋去呢？直接挑戰佢啦！阿全只有褪嘅啫，擺環射唔到，再擺環再射。呢個波，哇！呢個波其實處理得好好。你見到呢個隊長西貢呢個隊長雖然我唔知佢咩名，冇出場名單。都係嘅，集中翻啲，注意翻個比賽睇下阿全點啦唔去俾翻阿田，又放個大車線啦。咁阿挺又空晒嘅，睇下阿挺喺左邊可唔可以做到個靚啲嘅傳中波啦？引埋嚟中間直頭想射埋去啊！咁但係就角度就唔算好大，所以對方龍門都好輕易抱實咗個波。呢下就揾到何銘啦，不過呢下難頂啦，始終都冇一個衝刺埋去頂。前翻右閘度，會唔會都係回後呢？都係想猜埋佢呢？係啦，咁上半場完畢啦。係啊，直情連我哋花花
咁啊，好彩阿威仔一線後啊，想俾自己有轉轉間啊，又到阿全啦。會唔會左腳都照出咧？定係吸翻後腳，左腳照出啦？咁啊，可惜就攞底線啊！喺後點㗎啦。阿威喺中間12碼點射入去，出個波其實幾靚嘅，貼門咗少少。係。同埋喺控制上花多六拍，係個中場控制上好啲嘅。Overlap 六拍其實空晒㗎啦，阿威揾到佢啦，攞得好唔好咧？高咗少少都係要出㗎，拖得好靚呢個波。哎呀，過頭直接第一時間，哎呀散中連拿度啊！呢個波散唔中連拿度都好難救啊！直接斬入嚟後柱龍門啊，太貼門啦，龍門呀接得靚啊！依下龍門接得靚，但係你見到文明你係冇心啊！哎呀，就嘥咗機會啦。呢啲一場都唔知有冇3次嘅機會啊！再接再厲，就揾到阿威今次啊！始終頂個波係拋物線啊，力度唔夠，但係都咬腰去頂係困難嘅。都係學明連拿度，阿威斬佢，哎呀入啦！過到第一點就有啦，一過到第一點呢，就連拿度一攝就有啦。始終你連拿度個頭係有威脅啊！你過到第一點，你擺到佢個頭度，佢基本上都頂到埋去個龍門度。唔出嘛，繼續猜咯，唔出可以繼續猜，俾入中間，有一個蘇打車，又俾入中間，呢下俾得靚啦射，哎呀！你見到石仔依下喺中間漏呢，其實你見到佢有一個蘇打，中間有6拍，唔俾係俾得唔係好好啊！依下滴到啊！依下俾到連拿度喎，佢塔 Q， 連拿度推得好靚，一路喺左腳位燙遠處，3-1啦！一路推埋去喺左腳位，跟住你一埋龍門出嚟就燙遠處啦。好靚嘅一球彈到燙遠。又等下個。呢個波都係因為西貢嘅失誤啊！其實西貢自己踢俾連拿度。係啊係。睇下個。睇翻個慢鏡嚇，自己其實。連拿度推得好靚，一路喺左腳位燙遠處，3-1。後面其實文仔射失唔攞算啦，文仔直接斬咗佢後處，冇人。哎呀，連拿度爭啲。哎呀！啊，連拿度攞翻個波，有冇12碼咧？哦，12碼。點？西貢呢球球員其實有冇必要拉佢咧？俾咗連拿度射，我真係唔適合射12碼，就一集波。哦，等龍門喐咗先燙去另一邊啊，好輕鬆。好靚啊！我發覺連拿度啲12碼咧，好多時都係埋去就一集步，等個龍門移咗一邊佢先去。俾咗連拿度射，我真係唔適合射12碼。就一集波，哦，等龍門。 5場入咗20球，斬去尾處，哇，好大風啊！吹翻轉頭啊！呢個波，吹翻轉頭仲好喎，俾翻佢又撻喎，撻 Q 爭添又擺個烏龍，斬入去有陣怪風吹翻轉頭啊！呢個一掉俾6拍一斬，會唔會又漏到俾連拿度啊？又佢又真係頂俾連拿度喎，始終經驗問題啊！俾翻個加樂，加樂會唔會再撇邊？撇到過去啦，直接射啦！哎呀，哇！呢下靚啊，仲未？仲未？會唔會突翻入去啊？哦，佢都好靚啊！俾個空晒阿威，都係唔俾。哦，球證直接完場添啦！阿黑仔嚟啊，訪問下攰唔攰啊？黑仔？開心場。最緊要係阿昌你嘅傷嚴唔嚴重啊？我而家可以轉位置喎，我覺得好似喺度開心啲喎。唔係轉位置喎，係轉崗位喎，而家係。轉崗位。